各位市民，大家晚上好，好歡迎大家今日喺嗰個嘅天氣唔係咁好落大雨嘅時間，都嚟到永樂苑度欣賞由澳門管弦樂團演出嘅呢個係紀念廣東音樂成為乜嘢咧？國家呢個非遺項目嘅20週年呢個音樂會咁樣咧，非常之感謝大家呢個光臨嘅。咁而我哋今晚呢個音樂會亦都好咗係澳門嘅文化基金呢個係支持嘅，如果當然係有呢個永樂戲院嘅同仁咧係幫我哋係安排嘅。咁樣今晚我哋咧嘅主題就係話咧係用我哋個管樂隊嚟到演奏呢個乜嘢係傳統嘅呢個廣東音樂。因為我哋傳統廣東音樂咧係有呢個100幾200年嘅歷史，係非常之係呢個咩咧係源遠流長，亦都係有一定嘅呢個係藝術性嘅。歷代以嚟嘅咁多嘅作曲家咧，佢都係咧根據咗好多唔同嘅呢個係咧風俗習慣啊、風土人情啊、大自然啊等等嘅呢個嘅條件環境咧，係創作咗好多非常之精彩嘅呢個係廣東音樂。而家我哋廣東音樂裏面講呢個係非常之難得嘅呢個係代表作嚟嘅。咁而今日我哋喺上半場嘅主題咧，就係咧將喺呢個嘅大自然俾我哋嘅呢個係咧咁多種嘅呢個係好好嘅生活嘅條件嚟到係咧用廣東音樂嚟到係咧將佢嚟到係一嚟到係演繹嘅。咁裏邊嘅內容亦都係會係禮讚呢個天地呢個萬物嘅。咁樣我哋知道喺我哋嘅日常嘅生活裏邊講啊，係離不開呢個咧係咧天地風水火山澤呢個8個嘅呢個係元素，呢個使到我哋能夠咧喺呢個地球上邊生活咧係咧欣欣向榮嘅一種嘅呢個係好重要嘅啲條件嚟嘅。咁而我哋歷代以嚟嘅廣東樂作曲家，亦都係利用咗呢個係咧唔同嘅呢個音樂咧係咧禮讚呢個大自然嘅環境嘅。咁而呢批嘅廣東音樂咧，我哋都係非常之熟悉，亦都喺100幾200年嗰度咧係受到好大家嘅歡迎。我哋特別將佢咧係揀到出嚟咧，係咧用一個嘅唔同嘅呢個演繹嘅方式嚟同大家表演嘅。譬如代表天嘅，咁天代表咗好多嘢，我哋用呢個咩係雙飛蝴蝶呢首嘅廣東音樂嚟到係做呢個禮讚嘅。因為呢個雙飛蝴蝶咧就講到喺呢個嘅係咧天清氣朗啊，百花盛開嘅環境下邊，好多蝴蝶喺度上下飛舞，欣欣向榮一片啦，係嘅，好好嘅景象嘅。咁而呢首廣東音樂咧，亦都係咧俾我哋有一個咧係好好嘅呢個係希望同埋呢個係咧好好嘅環境嘅描寫嘅。咁樣咧，我哋今日第一場嘅第一首嘅呢樂曲咧，就為大家演奏呢首係雙飛蝴蝶，希望大家欣賞。
咁接落嚟，我哋禮讚咗天之後咧，跟住唔使講最重要嘅地啦。咁個地咧係乜嘢咧？係人我哋呢個係人類生長啊、長嗰個五穀啊、植物啊、花朵啊，同埋俾我哋安居樂呢個地方出嚟。咁個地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今年係呢個馬年，咁所以咧我哋揾咗一首廣東樂叫係《走馬英雄》，呢個係禮讚，呢個係地球裏邊嘅，呢個係大地嘅。咁呢個嘅《走馬英雄》咧，亦都係話咧係好耐以前都有好多嘅作曲家已經係根據傳統嘅音樂咧寫咗一首叫係《走馬英雄》，描寫咗乜嘢咧？係個馬喺呢個係即係廣闊嘅大地下邊，就係咩前景係咧感覺到咧非常之呢個係開心嘅。裏邊亦都係有一個咩咧，俾我哋能夠鼓勵我哋向前奮發，好似個馬匹嘅呢個係奔馳咁樣呢種嘅咩咧景象出嚟嘅。呢首亦都係非常非常之著名嘅，呢個係廣東音樂。我哋講清楚用我哋嘅古樂隊嚟演奏咧，而家有另外一番嘅呢個韻味，希望大家欣賞。除咗天地之外，接落嚟咧就會有呢個風嘅呢個禮讚啦。咁風亦都係話咧，我哋地球裏邊生活不可缺少嘅，而家對我哋生活非常非常之大嘅呢個係幫助。
尤其是係春天嚟嘅風，叫春風。春風咧帶嚟咗乜嘢咧？好多嘅生機，好多呢個係希望出嚟。咁所以咧有一首廣東樂就叫做《春風得意》，咁樣喺個春風嘅幫助下邊咧，大家能夠係意氣風發、鬥志昂揚嘅。咁而呢首嘅廣東樂《春風得意》咧，亦都係非常之呢個係咧成功咁樣就係描述咗呢個係春天嚟到春臨大地嘅時候一種欣賞嘅景象。我哋聽到呢首音樂就等於乜嘢咧？係好開心，好願意嚟繼續為我哋嘅生活、為我哋嘅環境而係努力奮鬥嘅。呢首歌係非常之呢個勵志同埋有呢個動感嘅，淨係唱首《春風得意》。非常之得意洋洋，充滿咗動感一首嘅《春風得意》，亦都係我哋咧廣東話非常之著名嘅首樂曲嚟嘅。今日天不造美，或者係天公造美嗬，因為打雷落雨咁樣咧，係對我哋出入唔係好方便。咁但係亦都因為夏天嘅時候需要咩咧？有啲嘅係雨水嚟滋潤大地，亦都使到我哋咧減少咗咩咧？減少一啲嘅呢個係炎熱嘅天氣出嚟嘅。以往一首嘅樂曲叫《旱天雷》。咁有旱天雷就係講，因為咧好長時間冇雨落，突然間打起雷啦。今日如果打響雷喎，咁樣就話講俾我聽咧，將會有雨落。有雨落咧就會咩咧？係滋潤到個大地，而當然我咧減少一個係咧炎熱嘅天氣出嚟嘅。咁所以呢個旱天雷咧，亦都係好形象咁樣講咗咧，係喺夏天嗰度呢個係咧有雷聲、有雨聲，係有呢個降溫嘅呢個情況下面出現咧，係俾我哋一種係非常之有呢個希望，亦都感覺到呢個上天呢個嘅氣溫呢個嘅環境咧，係對我哋生活咧係有好多好多呢個幫助嘅。咁所以廣東旱天雷咧，亦都流傳咗好長時間，經過咗好幾位嘅作曲家呢個嘅係改編演繹咧，裏邊咧有咗好多唔同嘅呢個層次同埋效果嘅。我就聽到雷聲，
會聽到雨聲，亦都會聽到乜嘢係落完雨之後好多嘅呢個係人家咧出嚟咧呢個戶外度繼續做佢啲嘢工作，感恩大地嘅咁樣。呢首歌非常非常之充滿咗動感，亦都俾我哋咧係好難得一首嘅係著名嘅廣東樂，充滿咗呢個咩啊叫係交響性嘅效果出嚟嘅。請揀上首係《寒天雷》。通過一首樂曲，我哋感覺到呢個係咧有雷聲、有雨聲，亦都係最重要一樣嘢，充滿咗你希望，充滿咗你生機。咁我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呢首廣東樂叫《寒天雷》，禮讚咗呢個係天地嘅，即係好難得一種嘅係大自然景象。咁天地風雷之後，接落嚟咧就同佢生活更加係有相關嘅，呢個係大自然嘅景象。接落嚟就係水啦。咁今日咧有好多嘅落雨啦，我哋都知道。咁樣喺南方嘅地方，如果冇雨水咧，冇辦法啦，大地一定需要滋潤啦，農作物啊、花朵啊，亦都需要咧呢個雨水嚟到係生長嘅。咁樣我哋人咧亦都係離不開呢個水呢種咁嘅嘢，呢種嘅呢個係滋潤嘅生活嘅。咁所以呢首嘅廣東音樂叫做《雨打芭蕉》，就用呢個係傳統嘅音樂嚟到禮讚呢個水對我哋人呢種係重要出嚟嘅。咁呢個《雨打芭蕉》咧有好多嘅
唔同嘅，呢個係內容情趣度就描寫呢個喺呢個夏天啊，或者喺呢個咧係比較風和日麗嘅日子落咗啲嘅天雨出嚟，咁呢個雨咧係滋潤我哋，俾我哋點樣咧係覺得呢個世界充滿咗啲希望，充滿咗生機，欣欣向榮嘅。咁樣喺裏邊嘅過程，亦都有一個咩咧？有一啲比較抒情嘅地方。咁所以雨打芭蕉非常之成功，就係咧喺抒情嘅地方嘅禮讚到呢個係咧雨水對我哋生活上面嘅呢種嘢係滋潤同埋呢個係幫助出嚟嘅。雖然今日落大雨阻礙咗好多朋友嚟到呢個係娛樂戲院度欣賞音樂，咁但係咧亦都係缺唔到呢個係水嘅呢個係幫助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係話咧喺今日嗰度特別係選咗一首廣東音樂雨打芭蕉，而係禮讚呢個地球70%嘅呢個水分出嚟，請大家仔細欣賞雨打芭蕉。水對我哋非常之重要。當然有句説話講叫水能載舟，亦能係覆舟嘅，因為咧睇我哋點樣嚟到利用，或者係點樣嚟到係處理呢個水對我哋呢個人類呢個幫助。咁總之嘅話咧，喺個人類生活裏邊講，水缺一不可。咁樣最後咧就呢個火啦。咁樣咧喺呢個火裏邊講咧，我哋都係話咧，自從有咗火嘅呢個出現之後咧，我哋嘅生活改得咧係非常之呢個係大，呢個係進步出嚟。有一首嘅係
廣東音樂叫做紅燭淚。咁紅燭淚咧，亦都可以能夠通過呢首嘅比較抒情嘅樂曲，而咁咩禮讚呢個火對我哋人嘅呢種嘅係點嘅咧，緊住個幫助，都係帶俾我哋呢個係光明同埋呢個係溫暖嘅。呢首紅燭淚當然喺以前裏邊出現咧，就因為咧係一個係比較傷感啲嘅呢個嘅係情況下邊佢寫出嚟嘅。咁但係我哋通過一首歌裏邊講，亦都可以咧賦予呢個歌咧有另外一種嘅咩係生機，另外一種嘅咧活力出嚟，就講俾人聽呢個火原來對我哋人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只要我哋善於利用呢種嘅資源，亦都能夠幫助我哋生活係非常非常之大嘅。亦都話通過一首個紅燭淚禮讚呢個咩火對我哋生活上面呢個幫助，我哋由另外一個角度嚟聽聽呢首紅燭淚嚟到禮讚呢個火對我哋呢種嘅幫助。請緊一首係嚟自係幾十年前嘅一首著名嘅廣東紅燭淚，請緊一首。禮讚咗天地風雷水火之後，咁樣咧地球上面嘅資源仲有兩樣嘅，呢個有個山同呢個澤嘅。咁山裏邊講而家話咧，雖然我哋澳門呢個嘅山唔係咁多，咁但係呢個山咧係咧孕育咗好多嘅呢個資源，係有呢個係植物，有呢個礦物，有呢個係等等嘅呢個調節空氣嘅呢個作用出嚟。咁所以嘅山咧對我哋嚟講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以往好多人咧就講咧城市嘅生活比較呢個係緊張喎，比較呢個係繁忙喎，咁所以咧會去到嗰個山上邊嚟到係避靜啊，或者係呢個郊遊。我亦都知道喺山上面嘅空氣係非常之好嘅，所以有好多咁乜嘢咧嘅飼料啊，好多嘅道觀啊，都會喺個山上邊、山裏邊嚟去做一個係安排出嚟嘅。咁呢首嘅廣東音樂禪院鐘聲咧，亦都係咧用一個好精彩嘅音樂，並且喺深山老林個古洞裏邊咧有一個嘅係咩咧？有一個禪院喺度有鐘聲飄揚出嚟嘅。咁呢首歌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著名，作曲家寫得係非常之精彩，我哋大家對佢亦都係非常之熟悉，亦都係改編咗好多唔同嘅呢個作品，原來係呢個演繹嘅。咁樣咧，我對呢個歌係都係非常之都係熟悉。最重要係聽呢首歌就唔係等於外邊所聽嘅呢個係避世圖禪咁呢個消極嘅。其實咧聽呢首嘅禪院鐘聲咧係俾我哋咧有一種係心呢個寂靜嘅感覺，因為城市嘅生活非常之緊張喎，非常之忙碌。咁但係我聽咗呢個禪院鐘聲之後咧，個內心會比較啲係寧靜，比較啲係安穩嘅咁樣啦。之後咧可以能夠使到個心唔會咁煩躁。面對將來嘅日子咁樣更加呢個係理想嘅，所以我用一個寧靜嘅心情，然後聽一首禪院鐘聲。
咁上半場最後咧仲有一首歌，就係呢個禮讚，呢個係雜嘅胡雜嘅呢個嘅係咧樂曲嚟嘅。呢首咧係用咗乜嘢咧？係用咗一首咧好出名嘅以前花旦王漢元芬唱嘅呢個首本名曲，係叫《銀塘吐焰》嘅。咁樣描寫呢個咧係咧呢個荷塘裏邊一個係蓮花盛開嘅感覺出嚟。呢個歌非常之呢個係精彩，亦都俾我哋充滿咗呢個生機，感覺到人生係非常之美好嘅音樂，亦都係非常之係動聽。咁樣咧喺呢個上半場結束嘅時候咧，我哋為大家獻上一首禮讚，呢個係江河水澤嘅呢首嘅係《銀塘吐焰》，請大家欣賞。我哋上半場禮讚嘅天地風雷水火山澤嘅呢個係廣東音樂咧，就係咧為大家係演繹到呢度嘅。咁而下半場咧會有另外一番嘅呢個係嘅廣東音樂嗰啲描寫，就係咧用我哋呢個中國傳統嘅四大節日裏邊嘅呢個係代表音樂，原來係呢個係為大家表演嘅。原來咧我哋中國嘅傳統四大節日咧，廣東音樂都有個咧係非常之係出色同埋精彩嘅啲描寫嘅。咁我哋而家休息10分鐘，下半場咧為大家係繼續演奏。多謝大家。